陳裕光歸宿，佢接請願信。飲食及酒店業職工會大約10個人，尋日下晝去到大家樂喺火炭嘅廠房抗議，要求立即撤銷扣飯鐘錢嘅做法。咁我哋而家各位參加者，我哋一齊而家入去。佢哋讀完宣言啦，諗住直搗黃龍。佢哋想喺出邊接信，我哋想上去揾寫字樓啊嘛。麻煩大家借一借啊！我哋想上去寫字樓嗰度揾陳裕光，你一係就叫陳裕光出嚟。而家係咪大家樂驚咗啲民意？驚咗一啲人揭露佢剝削員工，要做出頭烏龜啊！大家逼喺條窄巷，唔出唔入。之後嚟咗個自稱嘅人事部嘅職員，梗係搞唔掂啦。過咗陣，咦？佢咪之前喺記者會為保住公司篤晒行家背脊嗰個高層？咁咧，我哋希望咧，你咧就俾我哋入去遞信，去表達呢個意見，亦都希望你都可以回應下呢個問題㗎。我喺度收得啦。我哋想上寫字樓交信。對唔住，呢個唔方便。搞足半個鐘都唔肯啊！工會嬲到。我哋咧而家咧先行呢封信，顯示我哋嘅不滿。大家樂，太刻薄，還我飯鐘錢。工會話下星期2嘅罷食行動已經有35個團體參與㗎啦，呼籲更多市民響應。全城罷